sensory 即係 cupping 啦，或者我哋叫做對一個烘焙師，其實都係我相信係一個必要嘅條件嚟。其實即係你懂得試到啲味道，係啦，同你個烘焙之後出嚟個成品嗰個味道嘅好與壞，其實係有一個好大嘅關係嘅。其實即係等於廚師你試到味，你可以有進步嘅空間。如果你即係試唔到味，咁其實對你嚟講，你點樣炒、點樣整個碟餸，其實都係一樣味道。咁其實就你唔會有進步嘅空間。咁所以即係如果你問我話烘焙師佢係要有即係 sensory 嘅呢一個能力嘅。咁當然 sensory 能力好與壞，即係嗰個程度去到邊度，亦都會即係有唔多唔少都會有啲影響。最緊要都係我覺得即係自己練習試味嗰 part， 如果做得多，其實已經足夠了。